我咧就係關慧貞，就係呢度溫哥華東區嘅國會議員。咁樣咧，今日好高興咧嚟同大家拜呢一個農曆新年哈！祝大家咧馬年咧就行好運，身體健康，龍馬精神，心想事成，大吉大利哈！咁樣咧，我知道其實而家有好多表演咧，所以我都唔想阻大家嘅時間。最重要咧，第一咧就想多謝華工嘅工作人員同埋啲義工啦，咁好咁樣照顧啲奇英喺度。咁樣咧，亦都咧就好開心知道咧，阿 Joanna 咧就而家咧係管理呢度華工噶啦。咁樣佢亦都係好熟大家，咁所以咧我知道咧佢一定會繼續努力咁樣嚟照顧大家嘅。咁樣咧，我就喺國會嗰度啱啱翻嚟啦，就嚟同大家慶祝呢個農曆新年嚇。咁樣就想有少少消息講俾大家聽，有2、3樣嘢嘅。第一咧就大家要記住喎，你嗰個醫療保健咧，咁我哋係為大家爭取咗，係舊年已經爭取到㗎嘛，係咪啊？sorry， 個牙醫保健唔係醫療保健，牙醫保健。咁咧就要提一提大家喎。你哋咧每一年咧都要再申請遞紙上去就唔好以為即係舊年已經做咗咧，今年就唔使做噶咯喎。你每年都要申請呢個牙醫保健㗎嚇。咁樣如果你忘記咗或者失咗去嗰張紙咧，都冇問題嘅，你可以而家都仲申請都冇問題㗎嚇。你淨係只係需要攞你嗰個醫療卡嗰個號碼啦，你嗰個電話地址、出生日期同埋工卡，同埋你嗰個報稅嗰張單嗰啲資料咧，咁你咧就可以報名㗎啦。第二咧，我亦都想話俾大家聽啊，一日好多期已經話俾我聽咧，佢去整牙咧、洗牙、整牙咧，就有陣時咧，佢嗰啲牙醫咧話要收錢嘅。咁樣咧就話俾大家聽，因為有啲牙醫咧，佢哋咧就冇同政府報名，佢就係會做呢個服務喺呢個全國牙醫保健嗰度之下做嘅。咁嗰啲牙醫咧，如果你去睇佢咧，佢就好可能會收你錢㗎嚇。咁所以咧要問清楚啊，嗰個牙醫咧，你做某一樣嘅手續啦，嗰個服務咧，佢會唔會收你錢先？咁你要問清楚下。咁樣咧，亦都咧有啲人話俾我聽咧，有啲牙醫咧，佢話收一部分啊。啱啱頭先我去第2個大廈度，啲奇已經話俾我聽，嗰啲牙醫話幫佢洗咗上面嗰棚牙，下面嗰棚牙，下一次嚟咧就會收錢㗎喎，即係咁樣喎。所以咧你要真係問清楚下。就係睇下佢係咪真係要收錢嘅。應該呢個牙醫保健咧，其實係應該唔收錢嘅。如果尤其是，但係如果你做嗰啲大工程嗰啲牙醫嘅服務啦，咁樣咧就你嗰個牙醫咧，其實咧就係要同嗰個保險公司申請，話俾佢聽做呢啲大工程嘅工作，咁佢批咗咧，你就先至好做。如果唔批，你之前做咧，個牙醫咧就或者會收你錢㗎嚇。所以呢啲手續咧，大家一定要跟翻嘅。咁樣就亦都有啲奇英話俾我聽咧，佢嘅牙醫已經做咗，因為我 office 有幾單 case 係咁，啲人係做咗㗎啦，但係咧佢咧就嗰個驗收公司話唔批佢啊。咁樣咧，佢哋就咁我就幫佢哋調查點解唔批佢啦。咁樣後尾咧就喺度調查，同埋就去嗰個驗收公司同埋去個部長嗰度嚟投訴啊。應該嗰啲牙醫係嗰啲服務俾咗個奇英嘅，咁樣就後尾就搞掂咗。如果你哋出咗有呢啲咁樣嘅問題咧，你哋就話俾我哋聽下，咁我哋辦公室可以幫你哋處理嘅。咁樣另外最後一樣嘢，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就係呢一個養老金啊。咁樣咧嚟緊呢個養老金咧，就政府咧就係會加少少錢啦，即係可以講話加人工咁樣，就加俾大家有少少錢嘅嚇。但係亦都出咗有一件呢啲事咧，就係咧政府而家改咗佢嗰個電腦嗰個做法啊，就有啲奇英咧有成7萬8萬個奇英咧。
佢哋嗰個 OAS 咧就收唔到嘅。其實咧，你哋嗰個養老金有2張 check 噶嘛，一張就係 OAS， 一張就係嗰個 CPP 嚇。咁樣有啲奇英咧，佢真係佢嗰個電腦搞亂咗咧，佢用嗰啲 AI 搞亂咗咧，就有啲奇英收唔到佢哋 OAS 嚇。如果喺呢個情形之下咧，你哋咧就可以亦都同我個辦公室聯絡，就話俾我聽，我哋就可以幫你追問翻嚇。咁有啲奇英即係佢哋即係唔清楚啦，同埋有時冇睇到佢哋嗰個銀行嗰個戶口啦，就唔知道原來個 OAS 都冇俾到佢哋咁樣，所以呢有呢啲咁樣嘅事情發生。好，咁樣咧，我唔再多講咯。今日最主要咧就係想嚟同大家拜一拜個新年，賀一賀個農曆新年。咁樣咧就有少少嘢俾大家嚟賀新年。咁啊當然啦，有呢一個嘅利是封啦。咁另外咧，亦都有呢一個咁嘅波仔，一陣間會攞一個派俾大家。呢個波仔攞嚟做咩咧？係練手力㗎。咁樣咧其實係好遠㗎。你咁揸一揸佢嚟練一練你啲手力咧，咁樣又可以揸幾下咁樣，每一隻手嚟揸下，練下啲手力都幾好㗎嚇。即係當運動咁樣做，俾啲手指運動咧，你嘅手力咧可以運翻動，同埋你啲骨咧可以鬆動翻咁樣。咁我一陣間咧就會嚟派俾大家嚇。咁啊，最後祝大家咯嚇，身體健康，萬事如意，龍馬精神。多謝大家。